日咧帶大家睇維港灣嘅路王單位，單價只需要7100蚊。樓下咧就係京橋巴士嘅一個班車站點啊！睇到依家樓下嘅一個巴車咧係準備發車嘅，去到深圳路同埋蓮塘係只需要1個鐘。呢間單位101方嘅一個3房，總價只需要718000蚊。落樓即係沙灘，樓下嘅商業配套已經全部開晒啦，非常之大嘅一個大露台。如果有興趣嘅話，可以詳細接落嚟睇呢條片啦。Hello， 大家好，我係十零銀丹丹啊！依家咧嚟到碧桂園十里銀灘5期維港灣嘅一個路王啦，7座嘅咁旁邊呢邊係一號樓嘅一個路王單位啦咁我哋依家望得到呢間單位，即係依家維港灣最靚嘅一個海景當然話啦180度嘅一個無敵海景11個平方嘅一個大露台主要嚟講咧，前排呢個路王單位咧非常之近沙灘。一落樓即係沙灘2分鐘嘅一個路程啦。咁下面呢邊都有一個京橋巴士嘅一個發車站點啦。即係我哋依家一落去嘅位置啦。同埋樓下呢邊其實都睇到茶餐館啦。同埋呢邊嘅一個便利店已經全部開晒㗎啦。我哋依家呢間單位係一個中低樓層即係其實維港灣都係一個半山而建。咁我哋依家呢間單位其實在正常高度都係有8樓左右嘅咁我哋呢個露台啦，11個平方嘅一個大露台望翻房屋裏邊嘅情況101方嘅一個3房2廳2衛開間咧係有4米嘅一個大開間啦咁呢間單位咧係業主全新吉屋，一日都未過嚟住過嘅所以睇到地磚牆身包括呢邊嘅頂係非常之新淨。咁當其時業主咧買咗係17000幾蚊嘅一個高價，相當於依家係腰斬嘅一個價錢銷售嘅。咁我哋從入戶嘅位置再詳細同大家介紹。咁我哋依家呢間單位啦，都係屬於一個單邊位，入嚟咧其實都可以擺一個鞋櫃啦，或者係床入嚟呢個位置其實可以擺一排鞋櫃，都係 OK 嘅。咁開發商當其時嘅一個交標門鎖啦，都係3合1嘅。智能密碼鎖同埋嘅指紋同埋嘅鎖匙嘅咁我哋睇翻呢間單位嘅一個全屋電仔都係開關寫得清清楚楚嘅，每個開關嘅位置同埋咧維港灣呢邊嘅一個交標佢係比較新啲嘅，所以相當於我哋嘅所有電掣其實都係暗掣嚟嘅，非常之高級咁廚房呢邊嘅話都係帶埋呢個窗戶啦，不過業主因為未過嚟住啦，所以佢依家係暫時未通燃氣嘅咁後期呢邊如果過嚟呢邊裝修完之後咧，需要自己再開通呢個燃氣啦同埋嘅一個廚房抽油煙機啦同埋都係通燃氣嘅咁呢個位置咧可以擺一個洗衣碗啦，或者係一個焗爐都係 OK 嘅旁邊呢邊咧可以擺一個雙開門嘅一個雪櫃位嘅咁我哋再睇翻呢間單位嗰個餐台位置咁其實餐台位置啦非常之闊綽，相當於其實在房屋裏邊嘅一個梳化位梳化同埋嘅食飯嘅位置啦，望睇電視嘅位置啦，都可以望得到呢一邊一望無際嘅一個海景真係非常之靚。呢個方位咧佢係朝一個東向嘅朝東南朝向嘅咁我哋睇翻呢間單位嘅一個房間前房咁洗手間呢邊嘅話，佢係做咗101方嘅一個2衛啦，相當於呢邊係一個公共區域嘅洗手間，帶埋呢個窗戶嘅沖涼嘅位置係一個正方形，其實都係非常之闊嘅同埋啦5期呢邊嘅一個膠標質素係比較高啲嘅呢邊嘅一個洗手盆啦同埋呢邊嘅鏡啦，帶埋呢個儲物空間。主要嚟講咧，佢喺呢邊嘅一個瓷磚其實係到頂嘅咁其實呢邊嘅一個頂嚟講係非常之新淨嘅咁我哋睇翻第3間房。第3間房係開發商咧，相當於後期
打通咗嘅。咁呢邊啦非常之多業主，佢一般嚟講係擺一個麻雀台。咁我覺得呢間老王最靚嘅地方咧，就係依家我哋房間嘅一個海景啊！在房間，即係我哋第3間房，都可以望得到朝南向嘅一個海景視野，非常之靚咁都可以擺一個1.2米或者1.5米嘅床，都係 OK 嘅或者係麻雀房書房嘅一個形式咁我哋睇翻第2間房，第2間房呢邊嘅話，佢係連通到露台真係每間房都有每間房嘅一個優勢咁如果係中意連通埋露台呢邊，坐緊露台呢邊飲杯咖啡望望海嘅業主，咁可以住緊呢間房，真係非常之浪漫相對呢邊我哋擺一個1.5米嘅床啦，同埋嘅一排衣櫃嘅位置，即係呢個空間啦都係足夠嘅咁主臥室呢邊都係好靚嘅喎，都係一線望海嘅，從入戶嘅位置啦咁我哋打開呢道門嚟講嘅話，後面咧佢有一排嘅一個，相當於都可以自己做一個細衣帽間嘅一個空間啦做一個全部到頂嘅一個衣櫃啦空間都係足夠嘅同埋啦沖涼房嘅位置佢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佈局咁其實佢沖涼嘅地方真係同主臥室同我哋公共區域嘅洗手間都係一樣，非常之闊綽我哋睇翻呢間單位嘅一個飄窗，同埋咧主人房嘅呢個海景咁在主人房呢邊擺一個1.8米嘅床啦，旁邊擺一排衣櫃，都係足夠嘅空間。主要嚟講，真係呢間單位咧，就係飄窗放一個榻榻米望翻呢個海景。今日天氣麻麻地啦雖然話唔係嗰種藍天白雲啦，不過咧我哋望翻小區下面咧，廣東省2號綠道啦。同埋海景，再望翻蒜寮灣主要嚟講仲可以望得到從5期維港灣去到6期呢邊嘅一個維港半島嘅呢個高架橋。確實嚟講，從小區嘅呢邊嘅商業配套，包括海景沙灘，都係在我哋眼前。咁我哋簡單睇完呢間單位啦呢間單位咧全新吉屋。真係業主一日都未過嚟呢邊住，相當於其實如果係有啲粉絲朋友中意想買一間完完全全未裝修、未入住嘅呢間單位咁呢間單位係非常之好嘅咁都有啲粉絲朋友會了解過，之前我哋拍攝嘅隔離呢座，即係1號樓嘅老王啦推出嚟嘅價錢係60幾萬嘅不過景觀嚟講咧，咁佢望嘅係前面嗰個嘉禾超市同埋婚紗拍攝基地啦，再望翻嘅海景啦。過咗蒜寮灣呢邊嘅位置啦，咁佢係冇依家我哋呢間單位嘅海景咁闊綽嘅，即係我哋依家呢間單位係相當於可以望得到十里銀灘一大半嘅海景咁當然啦，都有啲，比如話係最前排中心圍嗰啲嘅一個樓宇啦咁佢可以望得到270度嘅呢個海景 view 嘅咁嗰啲價錢都要去到80幾90幾萬，即係單價係8000幾到9000幾蚊嘅一個價錢啦咁依家我哋呢間單位7000幾蚊嘅一個一線望海呢間單位咧真係，如果係真係講缺點，咁唯一嘅缺點都係呢個樓層唔算話非常之高嘅一個高樓層，不過房屋裏邊嘅一個狀態，主要嚟講咧，房間呢邊都可以望得到海，真係3個房間都係可以望得到海嘅同埋咧全新吉屋100年1房嘅一個3房2衛。如果有興趣嘅話，可以盡快上方2維碼聯繫我哋啦。我哋呢期視頻暫時嘅講解，我哋下期再見，拜拜。